鬼剃頭天才少女歌手，無懼光頭是人。甜美陽光嘅笑容，加上一頭濃密嘅亂髮，英國呢一位天才少女歌手憑呢一首自己創作嘅《Big in LA》近日紅爆網絡啊，仲自爆自細就患有嚴重嘅鬼剃頭，而為咗喚醒世人對呢一種病嘅關注，佢鼓足勇氣以光頭示人，咁勇敢真係要俾個 like 佢啊！艾麥里話佢8歲就開始甩頭髮，甩下連眉毛都冇埋，仲因為咁俾人笑係癌症女仔、小丑臉，佢每次都死頂，翻到屋企閂埋門先至喊。脫髮症毀咗我，亦都造就咗我。當我甩乾晒啲頭髮嘅時候，我仲係原來嘅我，只係外表唔同咗啫。音樂徹底改變咗艾麥里嘅命運，首《Big in LA》依家已經有成20萬點擊率，咁多人撐，自信自然翻晒嚟啦。而家佢已經變得開朗健談，因為大家已經開始關注佢嘅音樂，而唔再係外表。佢仲笑住話冇頭髮好處多多，隨時換個假髮就可以轉個 style 啦。